Gen Z 係職場垃圾。之前公司咧就請咗2個 Gen Z 做嘢好唔認真喺度玩手機，最後俾人炒咗啦，正一垃圾。奉勸大家小心 Gen Z。好多上一代嘅前輩咧，經常都會圍爐鬧班00後咧係呢個職場垃圾，但同時咧好多00後 Gen Z 就覺得自己係整頓職場。今日我想用心理學拆解一下，究竟呢兩代人嘅衝突係點樣發生嘅呢？其實心理學裏面有一個概念叫做認知失調 （cognitive dissonance）。喺上一代我哋嘅前輩，佢哋會將犧牲同埋忠誠掛鈎咗，所以佢哋後生嗰時，佢哋為咗自己嘅工作會好努力，唔介意 OT 唔補水，甚至連病假都唔敢請。犧牲咗好多同屋企人相處嘅時間，都要做好份工。但而家 Gen Z 做嘢呢，其實就好似抱住一個汽水機嘅心態，你入5蚊銀落去，佢就會出翻個5蚊汽水俾你。收工時間一到就即刻熄機走人。試幻想多一個捱咗20幾年嘅前輩，見到個後生仔用個咁嘅態度去面對工作，個前輩係好容易會反感，因為喺認知上面呢，同佢過去嘅工作觀同埋人生價值觀係完全相反咗嘅。咁但係當然咧，翻工收咗錢，梗係要做嘢，唔應該玩電話噶啦。面對 Gen Z 嘅呢一種打工只係交易嘅呢個態度，你又點睇呢？下面留言話俾我知，分享下你嘅立場同埋睇法啦。